今日試嘅呢一部零跑 Leapmotor C10呢係頂版，車長呢就4.73米，闊1.9米，高呢就1.68米，軸距就2.82米，後驅摩打功率160 kW， 即係大約217匹馬力，320 Nm 扭力，每小時0到100公里加速需時7.5秒，用 LFP 電池，容量呢就有69.9 kWh。續航力以 WLTP 標準就有420公里，快充支援80個 kW， 有埋 V2L， 用245、45、R20嘅輪圈。頭先我都試咗一陣間，咁啊去喺呢個standard 啦，同埋咧喺呢個 sport mode 咧，我都有試一試過嘅。咁啊嗱，今日咧同埋特登咧，今日係係濕地啊，所以特登就試一試咧佢嗰個性能操控嗰個表現會係點樣樣。有幾個方向咧值得同大家去分享下嘅。嗱，首先咧，我想講就係佢呢個懸掛，咁佢咧就係前麥花臣啦後多連杆嘅 setting 嘅。呢個 setting 咧有一個好處，就係佢會喺呢個喺過彎嘅時候啊，或者喺循跡嘅時候咧，佢會更加表現更加之穩定嘅。咁因為佢個循跡性會比較好啲，咁而且亦都可以咧有助部車佢本身嘅穩定性啦，同埋咧去減弱嗰個顛皮感嘅。呢部車係尾轆車啦，加上咧就係嗰個多連杆嘅關係，所以咧我會發現咧，嗰個車尾咧其實咧佢嗰個拋動性啊，個顛簸感咧其實係好弱嘅。咁所以行車嘅時候咧係確實係有一種行車舒適嘅感覺喺度嘅。喺香港嘅日常嘅路面情況之下咧，就真係可以好舒服咁樣咧。譬如我哋係上斜又好，落斜又好，我哋喺快線爬頭又好，切線又好咧，其實佢都可以保持到一個非常之 smooth 嘅成個操控感俾你嘅。其實呢一方面咧，值得一讚先。呢部車個底盤咧，其實佢就係Maserati 嘅 MC20咧嘅呢個團隊咧去做一個調教嘅。首先咧，因為始終呢部係家庭車，咁一定唔可以話將呢部家庭車調教到一部非常之 sporty 嘅成個操控感嘅。佢一定要喺運動性啦，同埋喺舒適性上邊咧做一個平衡調教嘅。咁佢呢個調教，我自己會覺得係剛剛好嘅，因為佢呢部車佢本身嗰個彈弓個支撐性係幾唔錯嘅。因為頭先我喺迴旋處咧，我係特登咧喺嗰個彎心咧俾油啦，咁樣我就睇下部車個傾側幅度係點樣樣嘅。呢部車咧其實佢喺過彎啦，甚至乎喺高速行走嘅時候咧，佢都可以保持到車身嗰個平穩度嘅。咁呢個係值得一讚嘅地方嚟嘅。嗱，另外咧就係佢個吸震筒，佢個吸震筒咧頭先喺減速帶嘅時候咧，同埋或者喺凹凸不平嘅渠蓋位咧，你好容易就會發現咧，其實佢吸震之後咧，佢會可以將一啲嘅震動咧隔絕喺部車以外嘅。咁所以會傳翻入嚟部車嗰種嘅震動感咧，其實係非常之微弱嘅。所以佢我都係嗰句啦，佢能夠保持到部車咧係喺呢個唔同嘅路面嘅情況之下咧，譬如我過車啊、爬頭啊、切線轉向啊，佢都可以保持到嗰種好柔順、好 smooth 嘅感覺嘅。呢個我幾印象深刻嘅，其實就。嗱，加上呢部車咧，佢用 CTC 2.0嘅一體式成型嗰個車身嗰個設計啦，咁又係車架配合埋成個嘅電池咧一體化車身，所以呢部車嗰個抗扭性係幾好嘅。呢部車佢嗰個你揸上手嘅時候，你就發現佢個車架幾唔錯，幾紮實嘅。佢喺過彎嘅時候嗰個表現咧，嗰個抗扭性好好，佢俾到呢個駕駛者一種比較大嘅容錯感啊！各樣加埋嘅呢幾方面嘅，無論佢個車架啦。佢前麥花臣後多連杆嘅設定啦，再加上 Maserati 嘅調教之後咧，你會發現成部車佢本身個操控感咧，其實係幾有驚喜嘅，喜出望外啦。我當然啦，呢個驚喜唔係話呢部車哇佢可以好劈得，哇佢可以一部跑車咁俾你劈啊，唔係嘅。但係佢作為一種家庭向嘅 SUV 嚟講咧，佢可以俾到駕駛者咧一種嘅偶然啊，佢操控熱血感俾到你嘅。譬如話有一個爸爸佢坐喺部車裏邊，有陣時我想熱血下，佢可以快啲啊，或者可以感受下操控咁咧，其實佢係俾到你嘅咁樣咯。咁但係咧就某一樣嘢有少少嘅可惜嘅地方，我坐咗咁耐咧，我發現咧主駕咧同埋副駕啦嚇，佢嗰個佢嗰張凳咧其實係幾舒服嘅，佢個坐墊其實幾唔錯嘅。但係唯一可惜嘅咧就我覺得佢嗰個腰間位咧就唔係咁好承托到佢嗰個支柱力咧，嗰個我成日都話咧，我最中意就係嗰啲譬如喺腰間嘅承托力好足夠嘅凳啦，因為咧就會令到譬如我哋長途行車嘅時候咧就感覺更加之舒服啲咁樣。咁但係呢部車咧就有啲可惜嘅就係佢嗰個主駕同副駕咧嗰個腰間位個承托力咧唔係好足夠啦咁啦。其實佢而家譬如大家買呢部車嘅時候咧，其實代理咧都會送一個頭枕啦同埋一個腰托俾你嘅，咁彌補翻呢一個問題。
但另一方面咧就係呢部車佢本身嘅隔音咧做得非常之唔錯嘅。嗱呢條胎咧，因為我而家頂板啊，頂板就用燈粒嘅，就 eSport Max 啊，咁就係其實係 EV 胎嚟嘅。咁而且咧呢條胎咧就係靜音胎嚟嘅。揸咗一陣間啦，我發覺呢條胎咧真係幾靜下嘅，冇乜噪音啊，冇乜路噪聲咧傳翻落嚟車籠嘅。咁啊同埋佢部車嗰個隔音表現都幾唔錯啊。咁因為頭先我都試過好快啊去行車啦，咁我80以上啦嚇嗰個行車速度咧，其實咧嗰個風聲抑壓得非常之唔錯，可以保持到一種車廂嘅寧靜嘅。咁呢個都係值得咧大家去留意嘅地方嚟嘅。咁啊，與此同時啦，咁佢喺即係standard 啦，同埋呢個 sport 嘅駕駛模式之下咧，最大嘅分別咧就係佢成個嘅加速反應啦，同埋佢嗰個唐太嘅轉向反應啦。我而家喺運動啦，我幾中意運動模式之下嘅呢唐太呢嗰個轉向嗰個反應嘅。嗱呢部車嗰個轉向反應好快、好精準，亦都好靈敏嘅。咁而且咧，佢呢唐太咧，佢喺運動模式之下咧，佢好堅實嘅。佢俾到一種幾好嘅堅實嘅回饋感咧，俾到一個駕駛者嘅。咁啊，反而咧，我會略嫌覺得就係即係佢 standard mode 咧嘅時候咧，唐太咧係略嫌有啲輕身啊。嗱當然啦，喺 standard mode 之下咧，你平常喺香港嘅路面行走嘅時候咧，其實 standard mode 咧已經好足夠啊。咁啊，只不過就係如果你係即係好似我咁追求一種即係譬如話太嗰個回饋感啊更加堅實嘅話咧，咁我覺得咧就呢個運動模式會啱你啲。咁而且咧，因為我而家都冇教到即係 one pedal drive，佢嗰個叫做 L pedal 啦。咁我而家都冇教到嘅，但係咧我中意佢呢種即係喺運動模式之下咧，我放咗個電門咧。放咗電門，其實佢嗰種嘅拉扯感啊，唔算話好強大，係一種柔順嘅回饋感嚟嘅。咁另外一方面咧，就係我好中意佢個剎車，佢個但因為而家我試好多內地嘅車款咧，而家內地嘅電動車有一個非常之好嘅設計，就係剎車不點頭。基本上好多內地嘅電動車咧，剎車不點頭咧，我覺得係一種標配嚟嘅，即係你冇咧就唔好攞出嚟喇咁樣。嗱呢部車咧，佢喺剎車嘅時候咧，即係佢減速嘅時候咧，係非常之柔順之餘咧，佢係完全冇做到嗰個點頭嗰種感覺，即係你無啦啦向前鞠躬就唔會嗰樣嘢嘅。因為頭先我咪好高速去玩佢嘅時候咧，去測試佢嘅時候咧，我特登好高速再踩呢個剎車咧，我發覺佢剎車咧嗰個力度咧好柔順嘅，好似一個咧就揸實一個海綿咁樣咧，慢慢收緊咁。呢個係幾唔錯噶。咁啊，當即係譬如行即係成車都係即係乘客啊，有屋企人有小朋友啊嘅喺後座嘅時候咧，你嗰個駕乘體驗咧會更加之理想。嗱，我而家試俾大家睇啊！我而家試一嗱，譬如話我而家已經超過咗個速度啦 ，OK， 好啦，跟住之後我前面有迴旋處啦，跟住我開始剎車，係啦，即嗱你會見到佢成個剎車咧，嗰個成個反應好 smooth 嘅，亦都唔會突然間咧挫嘅，呢個係幾唔錯嘅一個嘅剎車嘅成個嘅反應嚟嘅。嗱，另外咧，佢都有齊晒好多嘅主動式安全設備咧，咁就但係因為由於我要試車嘅關係啦，咁所以有啲我熄咗嘅。咁啊，譬如話前車碰撞警示啊、車道偏離啊、盲點偵測啊，呢啲佢都俾晒你嘅。咁同埋呢部車咧有都好，即係佢標榜安全啊，佢有幾多嘅安全氣袋嘅，即係主駕副駕之外咧，咁啊即係後座咧，其實咧佢側邊咧車窗咧都有晒呢個安全氣袋嘅。咁另外佢都 pass 咗 NCAP 嘅，亦都攞咗5星嘅。咁所以喺行車安全嘅時候啊，譬如碰撞安全啊。咁呢個就唔需要太擔心咯。嗱，嚟到內籠啦，咁嗱其實成個內籠嘅設計佈局咧，同一般咧我哋見慣見熟嘅電動車唔好太大分別啦。佢都係走一種咧簡約嘅路線嘅咁樣。咁一個儀表板、一個中控屏幕就已經控制晒佢所有嘢啦咁樣。喺我角度咧，我就覺得麻麻地嘅，因為我自己都中意咧嗰啲即係比較實體見多少少嘅內籠設計啦。即係起碼咧佢嗰個即係風口位咧有得實體見俾我喐啦。因為而家咧又係好似 Tesla 咁樣咧，就要我自己咧喺呢度去輕觸式去調校嗰個風口嗰個出風位嗰個角度嘅咁樣。嗱，睇下啲 Apps 啦，咁我哋咧就可以去睇下設定啦。嗱，設定咧就係成部車設定啦。嗱，左手邊咧都係一啲最快嘅 Shortcut Key 啦咁樣。咁我哋喺駕駛啦就會睇到即係駕駛模式啦，即係經濟、輕鬆啊同埋運動啦。咁我頭先提到嘅 Standard 啦就係我哋當佢係輕鬆啦咁樣。咁 Eco 咧就係經濟啦咁樣啦。咁下邊就係 L Pedal 模式啦。咁要停咗車啦，拍咗 P 波啦，先可以用呢個 L Pedal 模式啦。好，跟住之後咧就頭先我想講嘅就係智能駕駛啦。嗱，佢有主動安全嘅系統啦，咁佢非常之多嘅主動性安全咁樣。咁譬如話前方碰撞啊、緊急剎車啊、車道偏離啊、盲點偵測啊、開門預警啊、後方碰撞啊，都俾晒你㗎啦。其實就咁啊，嗱，輔助影像啊、起步輔助、坡道輔助都有齊嘅。咁所以咧佢係好安全嘅呢部車，即係因為家庭向嘅 SUV 咧，始終標榜安全性啦。咁之外仲有聲控啦。OK， 咁佢都可以支援英文啊、法文啊、德文啊呢啲嘅。嗱，另外咧，呢部車亦都有冷暖燈嘅調校啦。咁譬如右邊就係主駕啦，咁啊左邊就係副駕啦。咁大家可以喺裏邊撳到啊出嚟就得㗎啦。
嗱，中控屏幕咧，咁啊下邊咧，咁咧就有兩個杯架啦，同埋一個手機無線充電位嘅。嗱，另外咧佢仲有疲勞偵測啦，咁兼夾咧咁啊 A 柱咧仲有個窗口仔，咁俾大家咧即係轉彎嘅時候咧都可以咧睇到嗰個路面嘅環境啦。嗱，呢部車就有2.8米嘅軸距啦，咁所以大家見到後座空間係非常之闊落嘅。咁啊，唯一可惜嘅就係我覺得呢張凳咧，始終都係低矮咗啲，咁所以咧佢有啲都係有少少踎凳仔嘅感覺嘅。咁但係咧，你因為佢伸直隻腳咧，好舒服嘅關係，咁所以好成部車都可以有一個好舒服嘅空間可以去躺平咁樣啦。咁同埋咧，即係主駕同埋副駕咧掹咗個頭枕之後咧，亦都可以做咗個大床模式嘅。咁啊，所以個即係內地車而家都好興咧呢一種嘅設計嚟㗎啦。咁佢咧就中間咧就係有一個即係冷出風口啦，即係冷暖氣出風口啦，但係冇得恆溫，冇得調校溫度嘅。咁下方有一個 Type C 同埋一個 USB 嘅插頭咁樣。咁就因為全平地台嘅設計啦，咁所以就成個空間都係嗰句啦，即係感覺好舒服啊，好開揚嘅感覺啦。咁佢坐墊咧，其實嗰個坐墊好厚嘅。我諗如果佢喺腰間位咧，能夠做一個更加好嘅承托咧，就會更加理想啦。OK，咁我睇下手枕啦。嗱，呢個手枕咧，佢係一個即係手枕嚟嘅，佢係冇杯架嘅。咁因為個杯架咧就去咗呢個即係中間咧呢個馬鞍位呢個冷氣上方。尾箱容量咧就有435公升，呢個容量咧相信都好足夠一家大細使用啦。打開尾層板咧，仲有儲物空間添。另外佢仲有前備箱，雖然就冇 CarPlay 啦，但係會有 App 咧就俾車主用。頂版嘅一換一二向價就219900港元。入門版嘅話就係199900港元，性價比上面相信都好滿足到唔少嘅用家。嗱，保養方面，代理就提供6年或者15萬公里嘅原廠保用，高壓電池就有8年或者15萬公里保用，達者為先。家庭向 SUV 競爭激烈，但係 C10以呢個價位，以佢嘅駕駛感、做工同埋配置，都有一定程度嘅吸引力。唔知道大家又點睇呢？不妨留言一齊傾下。嗱，嗰一條片幫到手嘅，記得幫埋我手 CLS。我哋下一條片再見。